咁今日咧，我要講嘅係異世界嘅小丑女。係啦，咁今日咧我就唔喺平時拍攝嘅地方啦，咁係去咗第二個地方啦，所以就將就下啦。咁樣嘅，咁呢個造型就係異世界自殺突擊隊入邊嘅小丑女嘅造型啦，咁係比較日本畫風嘅。咁海洋堂啊，完全可以拿捏到呢件事啊，因為真係完全嘅日本風格啦。咁佢幾多款手型嘅，都有差唔多兩組嘅手型啊。首先佢已經即係本身配備咗一組啦，然之後再有一組咧，藍色嘅手套同黑色嘅手套兩邊係鴛鴦嘅。咁跟住有拳頭啦，亦有一啲 V 字手啦，一啲揸嘅手啦。跟住仲有一啲就係都幾唔同嘅一啲即係造型手型啦。咁跟住仲有啲比較合理啲嘅，例如一啲係揸武器嘅手型啦，揸槍嘅手型啦，同埋有一啲係鴛鴦嘅，即係例如呢個係指住嘅手型啦，呢個係一個俾讚俾 like 嘅一個手型啦，咁樣嘅。咁其實佢嘅手型真係算幾多嘅，有冇用啊？咪有冇用啦？係啊，有一樣嘢啦，佢嘅面型都幾多嘅。咁首先係一個大笑嘅樣啦，做得幾好嘅，呢個係日本嘅面型。跟住係一個驚訝嘅樣啦，仲有一個係笑得比較陰險嘅，呢個應該係正常樣嚟嘅，就冇乜表情嘅，單眼嘅一個樣子啊，個嘴歪嘅，跟住個眼睛係比較貼得近啲嘅，跟住個眉頭係向斜嘅，一個即係都係笑嘅，但係就比較猙獰啲嘅一個樣啦。佢冇做可動眼睛嘅，所以佢係俾好多個面相你換嘅。咁呢個就係個眼睛咧向呢一邊望嘅一個設計嘅，係啦，佢係可以象徵即係個眼球嘅移動嘅位置嘅面型啦。咁佢係即係勝在佢係面型多咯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加埋即係特點有7個嘅面型，係真係算多嘅。咁但係相反就係因為冇可動眼睛咯，咁變咗其實就有好多只係個眼球嘅移動嚟嘅。得佢有兩個唔同嘅髮型俾你替換啦，例如呢個就係第一款嘅，呢個就係第二款嘅，其實都好似，但係就係個髮型嗰個飄逸嘅動作係有少少唔同嘅，咁你就可以替換嘅。係啦，對比翻就知啦。好啦，我覺得可能個髮型咧係因為要就翻呢個眼鏡啊，所以先改嘅。因為再飄逸啲嘅，咁你就可以戴翻副超嘅，都夾喺個頭髮度，都夾得幾實嘅。呢個都係配件嚟嘅，因為佢配件真係唔多。佢好常有嘅一個雷球棍啦，咁都有上到佢嘅花紋啦，小丑女嘅花紋啦。咁跟住佢都係啲設計係可以掹開佢裝落去手度，咁係好實嘅。但係小心啦，呢個位好易斷啦。佢有支槍啦，就上晒小丑女嘅所有嘅一啲佢嘅特點啦，一啲心心啊、啤牌嘅一啲設計啦，粉紅色啦，同埋好啦。咁跟住海洋堂咧就真係出名可動。咁跟住佢有個呢度啦，用翻佢一啲球形嘅關節啦，好易就會整咗出嚟嘅。呢啲係佢最中意用嘅球形關節啦。咁我上手就可以壓到嚟呢度咁多嘅，不過就即係頭先咁啦，好易甩啊。咁當然啦，而家好多新嘅設計啦，但都夠嘅啦，個夾手嘅幅度。因為今時今日有好多廠比佢更加似海洋堂山口式，咁跟住手啦，係嘛？咁都係繼續係佢呢個球形關節，雖然增加咗個可動，但係扭到某啲位會覺得好奇怪咯。
一個新式嘅可動關節設計咧，就係而家好鍾意喺呢個位置度做一個可動位啦，令到佢可以個胸咧夾前啦。呢個咧喺即係呢個位置，呢個成個膠可以喐動。其實係喺溫差嘅好多嘅設計上面都會見到有類似嘅設計嘅。咁呢個海洋堂都會有啦，所以話大家都好似就係咁解啦。咁跟住呢度仲有一個關節位置啦。一個蝴蝶嘅關節咧，可以令到佢嘅夾手更加流暢啦。再配合呢個衫嘅設計啦，呢個衫嘅一個可動嘅設計啦，醒目嘅。咁令到咧呢個位置，佢呢個衫係膠衫嘅，但係就會令到佢夾手咧個可動係會增加嘅。呢個我靠呢個衫嘅設計啦，同埋呢個嘅蝴蝶關節啦。係增加佢嘅可動嘅，咁好醒目。咁同埋咧，亦好識揾呢啲膠紙去遮咗佢個球形關節啦。咁睇起上嚟咧，個球形關節就冇咁樣衰嘅，遮咗佢嘅。咁跟住呢個後邊啦，都有個設計啦。呢個帽咧就佢冇做到一啲配件俾你戴呢個帽啦。咁但係就可以做到飄逸嘅，佢做一個可動喺度時可以揭開佢，唔緊要啦。呢個位置，因為其實喺成套嘅動畫入邊，佢都冇戴過呢個帽啦。咁樣嘅，跟住腰啦，不嬲呢啲都高可動噶啦，向後啦，一個屈膝啦，係啦，超過90度嘅，成個屈膝咁樣嘅，90度多少少嘅，跟住條頸啦，呢啲就不嬲海洋堂都係咁設計，其實而家好多嘅廠都係咁樣嘅設計。又唔係話佢冇新嘅嘢嘅，例如呢個啦，係一個新式嘅設計啦。你問我嘅就會類似溫差嘅控詞啊，溫差即係 Womanky Cow Production 嘅控字，又係有一個咁樣嘅胸嘅設計，成個胸可以移動，增加佢嗰個胸嘅夾手上半身嘅可動嘅，幾好嘅。跟住下半身咧一個可動啦，下半身嘅可動啦，壓腿超過90度冇問題嘅。係啦，呢個就真係海洋堂嘅力度嚟嘅，放翻低佢啦，向後啦，呢啲真係冇問題嘅，高嘅，向後都有咁多嘅可以，夠啦，你都唔需要踢到太緊要嘅，跟住向前啦，係啦，超過90度嘅一個踢腿啦。所以係有嘅，呢啲而家係基本㗎啦。而家其實好多廠都做到㗎啦，彎埋腰係踢到嘅，跟住呢個雙關節咧可以咬到超過90度嘅。其實而家好多廠都做到嘅一個雙關節啦，係啦，就而家都係呢啲設計嘅雙關節嚟㗎啦，好多廠都係咁樣設計嘅，咁樣嘅。跟住鞋啦，呢個位置咧。佢有做一節嘅可動啦，再有個接地嘅，咁好緊要嘅。佢企都還算實嘅，佢都做得唔鬆嘅呢個位置。咁所以其實佢係真係超高可動啊！跟住你就會覺得而家有好多內地廠有晒佢而家呢啲設計。咁但係而家呢啲設計係即係高可動得嚟，而佢有考慮過美觀嘅一個設計咯。咁海洋堂係繼續 keep 到呢個質素嘅。咁樣嘅，我冇睇呢個係邊個做啊？定係山口老師自己做啊？定係佢徒弟做嘅？我唔記得咗。咁咪算唔錯可動嘅一款啦。啊，都係啦，呢個雙關節都仲係要，仲未有一個技術去解決啦。唯一係即係上身咯，呢個經典嘅波球形關節咯，係有少少核突嘅。呢個位置，雖然即係佢係黑色咗，都真係有少少核突嘅。咁高度方面咧，Masco 一定高過佢噶啦。我冇其他嘢喺手，所以度唔到個高度。大概即係 Masco 高佢一個頭咁多啦。講翻值唔值得買咧，我覺得值嘅。首先我中意呢套異世界自殺突擊隊啦，係啦。
所以就真係加咗分嘅。咁另外一個可動上邊呢個可動係有驚喜嘅設計啦，係唯一呢個球形嘅關節差咗少少啫。咁下邊嘅其他可動都非常做得唔錯啦，亦係修飾得唔錯。你唔會覺得以前嗰三角式嗰個球形關節個 set 感好大？今時今日其實係少有嘅，除咗係真係呢個手臂嘅球形關節，我覺得可以有多少少嘅設計遮一遮佢就會再好啲咁樣嘅。咁但係其他嘢我覺得佢有進步嘅。咁跟住佢就唔做一個眼球嘅可動啦。如果我覺得如果佢啲面型有啲面型去做一啲眼球嘅可動，其實做到噶嘛，咁就會好玩啲。因為其實佢咧就唔做咁，但係佢就有俾咗好多塊面你要玩咯。咁變咗佢都可以玩到唔同表情嘅，不過就辛苦啲咯。車大笑啊，我覺得都幾辛苦嘅，辛苦少少啊。跟住有啲認真樣啊，一啲邪笑啊，咁其實都夠玩嘅。咁但係即係如果有可動眼睛，我覺得會再正啲嘅。佢又唔係做唔到咁樣嘅，因為而家即係可動眼睛有啲倉係標配嘅。咁跟住唯一一樣嘢要哼嘅就係配件真係少，係啦，得個眼鏡啦，一支槍啦，支槍雖然靚嘅，同埋一支棒球棍啦，冇啦。我覺得就真係比較少嘅。咁但係即係中意呢個造型嘅小丑女就真可以真係買嘅，係啊，都唔錯嘅。希望佢出埋其他嘅角色咯，咁樣嘅。咁同埋手型啦，我覺得都幾多嘅。好，咁啊條片就嚟到呢度啦。我係 Jackie，主要講1比12、1比10嘅玩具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